中國人啊，老細同伙嘅感情咧特別好噶嘛，你話？係啊，係啊，就係咁至衰啊！因為鋪頭有咩弱點咧，擺晒喺心裏邊噶嘛。咁我法知道鋪頭有咩弱點噶，咁啊唔可以進步咯，係嘛？今晚希望大家咧嚇放晒出嚟，盡數心中情嚇，有碗話碗，有碟話碟，有咩弱點講晒出嚟改良嚇，好唔好啊？嚟你講先。冇嘢啊，幾好啊嚇，幾好。係啊，幾好啊，幾好。我知好好咁，定係少少弱點噶嘛，係嘛？嗱，今日咁啦，我完全咧今晚係對事，完全唔對人嘅嚇，坦白啲你，阿鵬你講先。鋪頭都好乾淨啊，不過間中有啲塵啫。呢啲啱聽啦，嗱呢弱點啱聽，嗱你再繼續，你。幾好啊，不過人數不足，做餐死啫。生意好嘛，生意好就100個伙計都做唔切啦。咁梗有少少弱點㗎係嘛？嚇馬利亞，你成日唔講嘢，你講句啦嚇，一個弱點你講。咁又唔係啊，講開又講啊，你成日喺客人面前咁篤個篤面鬧我哋，好冇面㗎嘛。係啊，仲有啊，天花板成日跌嘢落嚟，得閒整下佢啊嘛，你睇。啲碗又崩嘅，啲碟又崩嘅，啲客唔係崩口㗎嘛，有人點食喎？冇冷氣啊，老細，天口咁熱喺入邊做嘢，身出身汗，好辛苦㗎。應該安冷氣俾你嘅。個水喉壞咗好耐啦喎，你又顧寒又唔揾人嚟整，我好艱難揾水嚟賀地㗎。你睇下件衫都穿窿㗎。人工又一路啊，又冇補水喎。嚇咁大幅利是都唔夠啊？咁就大啲啦。我淨係想做整鴨嘅啫，你又硬係唔教我嘅，呢啲嘢遲早失傳。因為因為成本書就送俾你喎嚇。最好咧，我去廁所嗰陣幫我計時，俾心理壓力我，搞到我便秘生痔瘡，我遲早膀胱發炎㗎。咁以後送埋痔瘡膏俾你喎嚇。總之係管理不善，領導無方，你算死草，你孤嬌寒。一杯。啲真面目全部蒲晒頭啦，隻都係奸嘅。老細你唔好誤會啊，我頭先講啲嘢係隨便講我咋，係崩口人係幾食崩口碗，但唔係個個人客都崩口噶嘛，係咪啊？今日你只考崩幾隻碗啊？即刻扣人工啊嚇！又扣人工咁偷嘢使唔使扣啊？我琴日偷咗4支大餅翻屋企啊！我攞啤酒時少啊，彭叔成隻獅鴨攞翻屋企時大啊！乜嘢啊？發夠偷牙籤偷豉油啦！咩？你講咩？我又馬利亞掃地啊，執到老細1嚿水啊，直一雞袋落袋啊！唔係啊，老細，你唔使解釋啦，隻都係賊，全部扣人工。